Hello， 歡迎嚟到 Hi TV， 我係 Quentin。上次就食咗火燒龍蝦，今次就試下氣蒸。但睇片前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Follow 咗未啊 ？Follow 咗就睇我今餐食啲咩啦。今日就嚟到清逢津海，試下火燒好食啲定係氣蒸好食啲啦。今日我哋嗌個2人餐啊，但如果大家唔想嗌套餐，可以去到餐廳嘅魚缸睇下有咩海鮮啱你心水。今日就嗌咗個2人 set 啦，會有一隻小青龍，仲有啲脆腩片、中鮑魚、天鵝貝同埋叫美貝啊，仲有一隻文香雞添。小青龍會唔會好似上次食鐵板燒咁樣原隻咁咯？佢仲要有個粥底添啊！開餐前，店員會將啲米倒落個氣鍋裏面，等水滾之後咧，就會喺上面蒸海鮮。一陣啲海鮮嘅精華咧，就會慢慢咁滲入呢一煲粥裏面噶啦。第一個登場嘅咧就係美貝，唔知大家覺唔覺呢？平時食燒烤嗰陣，啲貝殼類嘅肉都係乾真真噶，唔知係咩去氣蒸呢？啲肉質水潤飽滿，食落去啲鮮味仲好似海浪咁樣撲埋嚟添嘅。美貝上咗台，店員就即刻將啲龍蝦同鮑魚放落個氣鍋裏面啦，搞到影都影唔切。蒸緊隻小青龍啊，好期待！就咁樣睇都見到隻龍蝦啲肉質好飽滿啦。鮑魚蒸熟咗之後，店員仲會幫你剝埋下添，睇下佢緊緻嘅肉質，真係好想快啲擺入口啊！大家睇下個龍蝦真係啖啖肉㗎，睇下幾大嚿龍蝦肉，哇！跌咗個袋添，哇！好大嚿啊！哇！個龍蝦膏好甘啊，個龍蝦膏好正，個龍蝦係好新鮮，食落去係爽口，索聲嘅。呢個龍蝦肉食落去超級爽口啊！每一絲嘅肉都充滿住鮮甜味嘅肉汁啊！有個鮑魚先，呢一隻鮑魚好新鮮，食落去一啲都唔聞啊，肉質好嫩滑啊！最好係啲咩啊？有人幫我剝埋殼，唔使我自己剝啊！食完鮑魚龍蝦就到呢一個天鵝貝，咁呢個就好熱，呢個就係天鵝貝啊！但係服務員咧就話要飲咗個湯汁先，試下先。有啲紫蘇葉味喎，同埋整到嗰個天鵝貝個鮮味，呢個鮮味龍蝦。再食埋個白，再食埋呢個天鵝貝。我呢個天鵝貝係個湯汁係蒸熟，肉都唔係重點，個湯係重點。呢杯唔係奶嚟㗎，呢杯係椰汁嚟嘅。同埋佢每一樣餸咧，佢都會計時嘅，咁就包保唔會蒸過度，唔會鞋口啦。佢唔同鐵板燒喎，上次鐵板燒咧，咦含就上晒成個台面都係，呢樣咧一度咧就會一味一味咁樣上俾你食。跟住落嚟就係蒸脆丸。哇！啲蒸脆丸蒸完之後好似對花咁，好靚喎。呢個蒸脆丸一開頭我都有少少驚會有腥味，但食落去一啲腥味都冇啊！肉質好爽口，食落去嗦嗦聲，驚食魚嘅朋友都可以試下喎，真係一啲都唔腥㗎。最後就落埋呢隻文昌雞啦。我好期待下邊個粥底啊，因為將頭先嗰啲食材嘅鮮味咧都濃縮晒喺裏面。食住呢個雞，跟住食下飲啖椰汁，即係個口變咗椰汁雞。呢個蒸雞好啊，佢有調味㗎，但係又唔會睇到雞本身嘅味道。但係雖然叫2人餐啫，但係呢個雞個份量都覺得有啲多。食咗咁耐，終於揭曉呢一個粥底啦！個粥終於出爐啦！哇！頭先啲精華落晒喺呢個粥裏面，試下好唔好食先。呢一煲粥每一粒米都包含住海鮮嘅鮮味啊！
我今次只係嗌套餐啫。如果我想點嗌唔同嘅海鮮喺上面蒸嘅話，哇！呢煲粥一定會更加鮮甜啊！食到出晒汗呢個粥。今集就介紹住咁多先啦，唔知你中意鐵板定係氣蒸呢？如果你有啲咩想玩、想我食、想我試嘅話，都歡迎大家同我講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。